嚇。咁啊睇睇可唔可以申請十零份俾大家拍，好唔好啊？榮哥，你申請睇下按翻89蚊9有兩咩嘅啦？好啊好啊，我89蚊9兩盒嘅，阿麗華買過係咪？係啊，阿蔡唔好意思啊，你睇睇先嗱，咁樣呢個黃晶燕窩呢個姐姐真係你真係好威水啊！你夠膽咁樣叫哇，好似永哥，喂永哥你真係好，你知唔知係我哋嘅嗰個米飯班主嚟㗎？你知唔知啊？靠你嘅真係嗱咁樣啦，我睇睇啦。係啦，姜黃就冇噶啦，反正我睇睇下，我睇睇呢一個嘅嗰個乜嘢啦，你都買過係咪？好唔好飲啊？麗華，係啊，買過。麗華上嚟講麗華，麗華好識噶，麗華好識養生噶，麗華真係呢樣嘢噶。嗱，呢個嘅黃晶燕窩，依家啲女人個個都要對自己好啲噶啦。係啊，包括食個姜黃軟糖啊，都係啲女人們真係好優秀嚇。我等等先啊，永哥，如果得嘅，幫我上一上，咁你哋去拍一拍啦。好飲嘅姜黃嗰個即係呢隻燕窩係我開嚟睇睇先，我都唔捨得開嘅，因為我食下咧食鬼晒啊！平時嗰啲有冇人拍過我呢個？永哥上唔上到？永哥，等阿永哥覆我先，因為冇辦法啊，因為要改連接，要做好容易嚇。嗱，你等一等，要拍黃晶燕窩嘅朋友，你哋唔好行開。好，等永哥喺度傾數。係啊，永哥係有係咪啊？嗱，1號連接都係得15嘅，得15份。俾15大家搶15份嘅黃晶燕窩，各位，如果你哋黃晶一樣嘅，好好飲係咪啊？麗華好好飲係咪？一日食一樽，識食嗱。黃晶嘅好處就唔使講啦，呢一個咧係呢隻燕窩嚇，即食嘅燕窩裏邊加咗黃晶，加咗嗰個冬蟲夏草嘅，呢啲價錢純粹係剩翻一啲嘅，大家明白，純粹攞嚟做活動嘅一啲嘅庫存嚟嘅啫。平時一盒都要200幾蚊，呢度今日89蚊9一盒，送多一盒，總共到手有2盒，一盒裏邊佢係有8樽，有8樽嘅，而家到手有16樽，你拍翻去幾蚊雞一日放喺呢度，放喺冰箱又好，放喺自己日常做早餐下午茶都好，得15份啊！阿姐姐你拍一拍好唔好？因為一陣你再講就冇噶啦，反正你自己拍一拍啦。好，依家拍。食過嘅朋友你就知道，你落去拍一拍啦。我同你講過，我打開嚟倒出嚟俾你睇睇，因為我啲都食晒啊，我唔捨得開啊，呢個做樣板嘅，我本嚟我都唔捨得食嘅呢個，真係好鬼死抵嘅。幫你留一份係咪？阿麗華係啊，幫你留一份啦咁樣。而家剩翻13份啊。麗華要咗一份，啱先有朋友又叫我留一份嘅呢個嘅黃晶燕窩，黃晶叫做仙人魚草，咩味啊？佢係嗰個我倒出嚟俾你望一望先，好靚，仲有6樽食晒，好抵食㗎。你每日你89蚊9，嗱我打開嚟先，你先知道呢個黃晶燕窩個好處啊！一盒裏邊係有8瓶嘅，哇好靚啊！個包裝都好靚，我打出嚟先，我啱啱打開嘅，我嗰啲食鬼晒啦，嗱見到未？係啦，你見到未？靚唔靚呢個產品？靚唔靚？咁你見到啦，嗱而家我哋嘅一盒裏邊係有8瓶嘅呢一個黃晶。係啊，記得幫你留一份係咪？好啊，嗱呢個黃晶佢裏邊有黃晶，有燕窩，有冬蟲夏草。嗱記住咧，就係黃晶嘅好處。黃晶咧對於我哋身體嘅幫助係好大，佢叫仙人魚糧。黃晶佢9蒸9曬，佢係甜嘅，佢係微甜嘅嚇，因為佢始終係有嗰個咩噶嘛，係甜味嘅。你買翻去你試一試你就知啦。呢個價錢平時喺我哋嘅出邊買，去藥房買成200幾蚊一盒。今日89蚊9有2盒，喺線下同線上就係咁大差別。咁佢裏邊咧有黃晶，有冬蟲夏草，有嗰個嘅燕窩，燕窩係印尼嘅燕窩，倒出嚟俾你睇睇先好嘛？你平時攞嚟做早餐、下午茶啊、宵夜啊，好抵食啊！真係唔呃你嘅。呢個平時你冇嘅，阿麗華食開遊人，好多朋友都食過嘅。我倒出嚟俾大家望一望，好靚啊！你平時攞嚟做早餐啊乜嘢嘅，係印尼嘅燕窩，各位。點解我哋可以做到呢樣嘢？係因為佢係一條條㗎，仲可以做到一條一條嘅一個黃晶燕窩。而家剩翻9份㗎咋，剩翻9份嚇，大家自己去搶一搶啦！拍到嘅朋友恭喜你哋，香港嘅朋友都可以直接拍啊！香港嘅朋友有時候呢啲天氣冇乜胃口，攞嚟做下早餐、下午茶或者宵夜，填一填肚又唔會胃過。黃晶嘅好處係好好嘅，嗱，不如我直接幫你搜一搜黃晶好唔好啊？我食啖先，屌我都想，我都見到都想食，好好食嘅，好靚嘅，一絲絲嘅嗰個印尼燕窩，真係今次。